二強，大家好。Hello。恭喜晒大家咧，就完成咗你哋嘅第2張正式通告啦，你哋嘅 cover photo。咁咧，首先喺呢度咧，我哋要一齊多謝下咧，同你哋一齊入到平洲秘密花園影相嘅攝影師 CM 啦，同埋佢嘅團隊 ，thank you。咁啊 Scarlett 今次咧就做我哋嘅神秘嘉賓啦，係咪第一次同咁多狗狗一齊影相咧？都係嘅，咁今次係好開心嘅呢2日嘅拍攝。咁同埋我都要俾啲掌聲咧，我哋嘅大會形象設計 Cindy。因為今次真係辛苦晒你咧，幫我哋超模12強咧，即係逐一設計咗啲好啱我哋嘅造型啦。所以咧，我覺得咧，經過今次嘅拍攝咧，我諗咁多位超模經理人，你哋好明白咧，其實我哋喺拍攝現場咧，真係同時間競賽爭分奪秒嘅。咁所以咧，我哋對你哋嘅要求嚟緊係會越嚟越高，我哋唔會俾太多時間你哋喺現場再慢慢要去入狀態㗎啦。所以今日咧，我哋有部分嘅超模咧可以繼續晉級啦，行我哋嘅超模之路。不過部分咧就要提早畢業，冇辦法再收到我哋嘅通告㗎啦。咁經過咗我哋嘅所有嘅評審啦、閉門嘅討論之後咧，其實今日咧就會宣布咧係有邊啲組合係可以晉級嘅。咁不如喺呢度我哋率先就公佈咗其中3組得分最高，喺呢個回合裏邊得分最高㗎啦，好唔好啊？係啦，呢個回合表現最好嘅3組，排名不分先後。我哋有請 Gucci 同 Fimi、蘇打同阿 Ken， 有 Sumo 同 Kevin。好，有請3組出嚟。好型啊！ point 係啦，哇！係啦，thank you。有 Gucci 做 model 真係我都可以做，好開心啊我做攝影師。 Good boy， Gucci，Good boy，very good。OK， 好，等先，手仔靚啲先，你個手仔靚啲。OK，good boy。好有 model feel 喎，真係。CM 可唔可以講下呢一輯相你覺得點？其實呢一張相諗住擺佢落去，因為佢 fit 到入去，佢就好定，完全都唔會受側邊嗰啲植物啊，唔會咬啊，所以佢一望住個主人，即刻撳就已經可以啦，所以好快好快。不如我哋睇下同 Scarlett 嘅合照又係咩效果好唔好啊？好。係好有型啊！即係我哋頭先咧，即係傾嘅時候咧，睇晒咁多張嘅時候咧，呢張都係其中一 group 咧，係我覺得係好 eye catching 嘅一 group 相嚟嘅，係啊。我最中意嗰張，亦都係我俾得最高分嗰張，一定係 Gucci。即係我好中意佢，即係搭住我啊！我又好俾到嗰件事啊！因為今次真係你要箍嘅話，佢淨係線條，唔使着任何衫，唔使任何造型，我覺得佢出嚟就已經係嗰件事。咁再加上佢俾到好多互動我啦，佢連個隻耳仔都有戲嘅喎，即係一直咁樣，一直咁樣，係咯，最中意係 Gucci 嗰張合照。今次第一次出外景影 cover photo，個感覺係好新鮮嘅，同埋好即係感覺都好良好嘅，嗰個難度都高好多嘅。因為譬如平時影 cover photo 就咁樣，你坐企定住咁 OK 啦。咁但係呢度譬如因為佢有啲頭先棵樹啦，有個位就係佢要好似係即係上山嘅即係炮咁樣嘅。咁嗰個位就唔係咁平，咁所以個難度就係你要上去之後 hold 住，仲要做個動作咧，即係我覺得對無論係對蘇打又好，或者對我嚟講個難度都高咗好多嘅。蘇打，我自己好中意呢一張相，因為咧，我覺得佢完全好似一幅畫咁啊。呢一張係亦都係我最中意嘅其中一張啦。因為我覺得今日呢套衫係 Cindy 都襯得真係好好嘅，係好襯蘇打，同埋蘇打當日嘅表現係非常之好，即係佢係好乖啦，佢係所有嘅動作唔單止係坐定定，佢係爬上個樹幹，佢都係唔驚嘅，即係 courage 上又我都會俾好高分咯。同埋我想讚一讚 Ken 啦，因為我知道蘇打佢唔係個個人都可以即刻 approach 佢，但係佢係好即係佢事前影相之前咧會即刻帶佢同 Scarlett 去認識下。之後即係教佢點樣去同蘇打去相處啊，點樣令到佢friendly 啊，所以我覺得呢個位你都處理得好好。不如我哋睇下個合照啊！哇，好靚！
哇！哇，好有型。嘉娜你點睇啊咁？補充少少，我覺得阿 Ken 做得另外一樣嘢好好，就係除咗佢俾蘇打嘅指令好好之外，佢有照顧埋側邊環境上嘅嘢咯。即係譬如有狗經過，或者有車經過，有人要 pass by，咁呢啲佢都有照顧埋咯。係啦。有樣嘢我都想補充，因為我哋今次多咗第6個 C camera face 咯。咁其實我覺得作為即係超級模特兒，佢喺個鏡頭上面唔同嘅表情，我哋都希望捕捉到。咁你睇到蘇打呢3張相，其實不論表情、眼神，成個感覺都係有多3個唔同嘅蘇打出咗嚟嘅，係。好，跟住到Sumo啦。呢張咧就係我自己頭先咧一入到我哋嘅討論房裏邊咧，我自己就最中意 Sumo 呢個 set 嘅，係啦。咁我覺得同佢平時好唔同啊，因為咧 Sumo 平時咧都即係有啲傻更更嘅表情啊，好 cute 啊咁樣樣。咁但係今次咧，佢真係有個型格出嚟。CM 覺得咧？因為我中意呢張相，因為咧平時你哋覺得佢哋佢嘅品種都係好似懵懵地啊，蠢蠢地啊，但係咁樣影出嚟咧，其實咧佢有啲型㗎，係啊，另外一面係覺得好似蠢中帶型咁樣咯。佢做嗰下幾跳喎。好似喺度扯尾汗咁。哦，好型啊！同埋又係右邊嗰張好靚，好靚，係。右邊嗰張好咩嘅先？嘉樂自己滿唔滿意？ Sumo 我係好掛住佢嘅，拍完嗰日。係。頭先真係同全我好掛住 Sumo， 佢嗰啲聲咧，你有冇試過好近佢啊？佢成日俾到啲好嗰啲呼吸聲。你覺得你現場咧好似諗住隻豬咁？係真係喎，超掛住佢，好 Q 啊 Sumo！我想帶佢翻屋企啊！我覺得呢3組咧，即係頭先聽即係大家討論嘅時候咧，即係我覺得得出一個結論咧，就係咧我聽到就係話呢3隻狗狗其實都好 enjoy 個 shoot 咯，係嘛？同埋有一點都係我哋即係幕後團隊想俾翻少少 comments，Sumo 同埋 Kevin 嘅，因為即係今次其中我諗 Kevin 你都記得，我哋有一下係將阿 Sumo 擺咗喺個單車個籃上面，咁咪就我哋現場覺得好得意，佢有個表情，因為即係有啲好趣怪嘅表情。但係 Kevin 係留意到 Sumo 嗰下係因為嗰條眼鏡嗰條帶箍住佢有少少唔舒服，同埋其實佢喺個籃上面，佢用2隻後腳支撐住自己嘅體重。其實佢現場我哋嗰啲相覺得我感覺好，但係 Kevin 係可以留意到因為你係主人，你最近睇到佢可能未係最舒服嘅狀態，咁你又提出呢一點，所以呢個我覺得作為一個經理人係加分，因為我哋今次嘅除咗睇超模之外，你哋都係超模經理人，咁所以呢一點我哋都覺得係一個令到我哋好欣賞嘅地方。好，所以今次就係其實係超模嘅經理人同埋超模，我哋都一齊評分嘅。係啦，所以恭喜晒3組，你哋可以全部晉級。咁我哋不如請多3組出嚟啊！分別有 Shelby 同表弟，布布同莎莎。第3組係薯餅同 Jimmy。咁我知道呢3組其實喺今次呢個 cover photo 嘅通告入邊咧，應該3組都各自有唔同嘅壓力嘅。咁所以咧，我知道你今次呢3組咧都比以往可能有更加多你哋嘅情緒、你哋嘅感覺，但係今次嘅通告入邊。咁我哋不如而家先睇下第一組嘅相先啊。好，我哋先睇 Shelby。嗱，我記得咧之前咧，我哋一路都講話 Shelby 同表弟咧係可以做到一個係1+1等於3嘅效果出嚟嘅。咁今次咧 Shelby 咧就要自己出嚟，就同我哋嘅嘉賓一齊影相，究竟達唔達到嗰個效果咧？好，我哋不如睇埋同 Scarlett 嘅合照啊嘛。嗱，我自己睇到呢一組相咧，嗱，坦白講 Shelby 俾我睇到咧，3個表情都好似幾似嘅，個分別就唔係話好大。係，Scarlett 覺得咧？我覺得都 OK 咯，即係表情懷齊嘅，有啲似，但係佢都俾做到一貫 Labrador 嘅爭氣同埋生性，同埋好好啊，都交到貨啊，我覺得。爸爸一唔喺身邊就暴走嘅薯餅，今次仲要同陌生人影合照，對 CM 嚟講簡直係打大佬啊！薯餅啊，成隊 crew 趕唔趕得切翻屋企食飯就睇你啦！
咁全世界都話啊呢個難度5星星喎，但係哇佢今日嘅表現又係令到我好 surprise 嘅，佢係超額完成，甚至係最快嘅一個比賽參賽者啦。單頭咯喎！呢個先最難度。果然係全村人嘅希望啊！點樣玩法？好，啤住嗰度，哇型靚有啦，好靚喎！好有啊，掂啊！好叻喎！好冇出嚟啊！好犀利啊！全村都希望啊！掂到啦！嗱，我隻手指我喺度，拜拜你啊！你喺度啊！好乖，你有冇呢個呢個興爆冷，爆冷你哋3個字喎。我覺得薯餅呢張咧，其實已經好似一張 poster，係咪咧？有冇咁嘅感覺？有啊，我唔喺現場啦，但係我好中意呢張相。我想問下 Cindy 嘅，即係咧喺臘腸狗仔，你幫佢設計衫嘅時候，會唔會有難度咧？因為佢腳仔又短啦，個身又長啦，咁。係啊，因為好多時候，所以咧，其實我有啲擔心係因為咧，臘腸狗個身形同其他狗仔有啲唔同啦，咁就預個身位要長啲。當日拍攝嘅時候，佢完全 carry 到我件衫，因為我係呢個造型係好似 hip hop 棒球褸啲 oversize，佢會好好 carry 到。咁不如睇下合照啊！我哋都好啊，我覺得即係阿薯餅喺呢個合照裏邊咧，佢都 show 到佢自己好有 confidence，因為咧同埋佢對你咧好有一個信任啊。因為好多時狗仔咧都未必肯俾人咁樣抱，仲要係一個陌生人，可能嗰日都係第一次見，係啊，即係好似 show 下。係啦，佢都已經好似即係完全交咗自己俾你咁樣樣。我覺得左邊嗰張相，即係嗰張 full shot，好有時尚感。同埋其實我會覺得我自己都會睇，其實眼神好緊要嘅。咁其實老實講，12強入邊唔係每一隻12強佢哋個眼神都會俾到我哋有嗰種攝我哋去睇嘅嗰種魔力。但係薯餅喺呢張相入邊係做到呢一件事，但係 concentration 係 Jimmy 要繼續努力嘅地方。本輯節目獎金獎品非常豐富，其中包括 Pet Holidays 送出人寵私人飛機關東聖誕白雪遊、人寵旅遊套票現金券及寵物禮品包，總值港幣37萬。爸爸，雞，我發現咗呢排咧，因為佢成日參加節目啦，咁佢而家咧聽到去街，佢好有反應咯。所以我頭先咧就除咗攞嘢食去引佢之外，係咁話去街。我覺得都係一個即係透過呢個節目咧，又多咗新技能咯。嗱，我自己記得咧，Boo Boo咧之前咧都即係徘徊喺邊緣啦。咁但係咧，somehow我又覺得咧。佢而家又俾到少少令我改觀咗，係啦，即係包括莎都係啦，即係整體之前都可能比較靜啊，即係好似即係唔係好出聲啊咁。咁我覺得兩個都有改善嘅而家。我哋睇下個合照啊。佢3張相咧都係3個表情嚟嘅。左邊合照咧係笑嘅，右邊咧酷酷地嘅，同埋單獨嗰張咧好似好酷。但係又俾到眼神你喎，係啊！我知道咧，你哋喺呢段時間入邊咧，都付出咗好多努力啦，同埋有好多進步啦，仲甚至咧主人同狗狗咧都建立咗好多友誼。但係咧呢個始終都係個比賽，有啲人會留低，亦都會有人離開。咁亦都睇到你哋嘅進步，亦都知道呢一個關口其實係我哋由12強要繼續晉級，係對於你哋3個嚟講都好重要嘅一個時間。但係呢個頭先卡文你講啦，呢個係一個比賽嚟嘅，咁所以要宣佈你哋呢一組嘅結果啦。Boo Boo同埋莎，好抱歉，我哋一直都忽視咗你哋嘅努力，我哋向你哋道歉。我哋睇到你嘅努力，呢一組3組都可以晉級。好驚啊！而家聽到抱歉呢兩個字，我好驚。我喊多次，如果係咁講，同我抱歉。頭先俾佢逼咗咯，真係喊，緊眼淚㗎啦，緊眼淚，跟住突然間咧，佢話唔係，佢收翻即刻。唔緊張，好輕鬆，好輕鬆，好輕鬆，因為佢一定唔
唔會晉級㗎我。唔係嘛？嗰日你唔明啊！嗰日影相影到我暈低啊，影個半鐘啊！佢影個半鐘。係啊，全場最耐啊！影到我就嚟暈啦！會影咁耐嘅？我仲要係第二日嘅第一組影喎，搞到全部人 delay 晒，就因為佢。好，咁頭先咧，我哋就有6組晉級啦。咁啊，跟住落嚟仲有幾多組可以晉級咧？不如我哋而家請咪咪同 Miho。好，咁不如我哋睇一相先啦。哦，佢影到嗰種，因為阿 CM 揀嗰位好好，佢有嗰種咧，唔知下覺得好似喺清朝紫禁城之後關後邊張相線。然之後咪咪成件事係覺得好似當年喺宮廷入邊突然間有一個主子養咗一隻即係番狗，佢就係咪咪，即係我係覺得有嗰種味道出咗嚟嘅呢一張相。我哋睇下合照。好啊。合照要問阿 Scarlett 啦。我同咪咪嘅 interaction 比較少，即係我有留意到 most of the time 其實你都係抱住佢。咪咪需要多啲 courage，佢可能係同大家玩，因為其實 Scarlett 講得好好嘅就係，如果我喺拍攝之前我有多啲機會同佢接觸，或者佢出到嚟個效果會再比而家更加好。你與其話咪咪唔夠 courage，可能係 Miho 自己都要俾多啲勇氣嚟到呢個我哋呢個比賽。其實除咗想贏之外，好緊要嘅就係佢都希望，我諗你兩個都喺呢件事上面有所 breakthrough 係好緊要一件事。咁我覺得呢方面係真係可以再向前行下嘅。所以其實我覺得咪咪嘅表現，即係坦白少少講句，可能 Miho 嘅表現有影響到咪咪嘅表現。我自己覺得有少少可惜嘅，因為佢唔係淨係走可愛路線。你望呢度都係咪咪好可愛噶嘛？但係今次佢走到一個型格嘅俾我哋睇。係。尤其是去到呢個階段，即係我哋唔可以再俾太多寬容度。始終比賽亦都今日係由12強再晉級啦。喺未來，無論你喺咪呢個超級模特兒大賽嘅路上面，都可以即係將我哋嘅講嘅呢啲説話嘅心入邊，令到咪咪成為一隻更加好嘅狗狗。好啦，宣佈結果。咁咪咪同埋 Miho 係可以晉級嘅。多謝。其實係咪全部都有得晉級咧？係，其實係12。其實係全部都係有得晉級。全部入得啦，係嘛？我哋而家請 Celine 同 Sharon 出嚟。好啦，咁我哋不如睇下 Celine 嘅相先。我今日第一次見到 Celine 啲相咧，我覺得好靚嘅。嗱，淨係睇相啦，因為我當日唔喺現場啦，咁我會覺得金毛真係金毛，真係即係好靚、好 elegant、好聽話、好乖、好定咁樣樣。現場係點嘅？真係坦白講，係真係得呢一張相。係啊，因為嗰日 CM 嗰啲啦，問下 CM 係啦，係啊，有咩挑戰，有咩難度啊？呢度嗰日即係佢係第一隻影啦，嗰一日其實幾慘痛嘅經歷嚟嘅。因為佢係呢14隻入邊係影得最耐嘅一隻，因為係完全攝唔到，攝得到就望唔到，望得到佢就走咗啦。所以比較難係最後影到呢一張相，即係得個0.5秒，見呢張相覺得好靚，但係背後係真係負咗到，真好有陰影啦！影完之後，有陰影我都會有陰影。可能喺屋企好叻嘅，可能 stay 喺度10分鐘都得嘅，咁係啊。不過原來喺出邊做唔到，咁呢樣嘢就係 generalization 個嘢做得唔好咯。屋企養我覺得真係冇乜問題嘅，係啊，自己隻狗做唔做得好，其實係啊，開心就 OK 啦，係啊。不過如果 for model 嘅話，佢一定要做到呢啲嘅 impulse control。我好同意 Gary 講嗰樣嘅，即係如果自己屋企養狗仔咧，其實最緊要真係佢開心。咁但係即係如果作為 supermodel 嚟講嘅話，可能對客戶就有少少係啦，要諗一諗啦，係咪？你哋嘅毛孩，你嘅狗狗 enroll 咗嚟去參加呢個超級模特兒大賽，即係話我哋要用一個模特兒嘅眼光去睇你哋，我哋都會越嚟越 harsh 嘅。咁不如睇睇你哋合照。睇埋合照先。好。其實我覺得好靚，係啊，淨係睇相我覺得。如果你淨係睇個 final product， 即係唔理成個 process， 其實係 OK 嘅喎。但係如果即係我又冇去到 CM 講話有陰影啦。當日的而且確係用咗耐啲嘅時間。Sharon， 我覺得你有少少似一個媽咪咧，
成日去餵佢個奶嘴喺佢個嘴嗰度，即係你好似而家都係嘅係啦，即係未必係一個方法，就係你好似覺得啊，你嘈啊，你喐啊，我餵你食先，但其實呢個未必係一個正確嘅方法，就好似你叫佢坐，可能佢就會覺得，誒，你快啲俾我食啦，咁你快啲俾個奶嘴我啦，佢未必知道佢其實要做啲乜嘢。知道，係。咁嗱，我覺得喺呢個比賽入邊，咁 Sharon 亦都即係發掘咗好多啦，亦都知道點樣做啦。最緊要其實你頭先講得好啱嘅，我哋希望嘅係即係狗狗係中意呢一份工，或者能夠做到呢一份工。咁你準備好聽你嘅結果？準備好。好 ，Cindy 同埋 Sharon 喺我哋超級模特兒大賽呢一個12強嘅晉級賽當中，Cindy 同埋 Sharon 係唔可以晉級嘅。明白。多謝晒你哋嘅參與。多謝晒，多謝晒。都想講少少先啦，即係各位爸爸媽媽都可以自己再繼續諗一諗，其實同自己嘅狗狗一路相處落去嘅時候，你想同佢喺中間揾到啲乜嘢？其實都係嗰句啦，開心係最緊要。係。咁所以唔好意思啦。當宣佈嗰一刻，其實我都係鬆一口氣嘅，真心係我知道自己應該入唔到嘅。好彩攝影師0.01秒嗰一下影到啫喎，而唔係佢真係做到嗰個動作咯，所以我都唔想逼佢，係啊。不過都好開心參加咗呢個節目。跟住要出嚟接受點評嘅咧，就係毛毛同埋今日湊佢嚟嘅 Sarah 嘅媽咪 Sweet。咁我哋呢個時間就睇睇毛毛當日嘅表現啦。大佬，我要問下，呢個要問下 Cindy 喎，我覺得。咁我準備咗一件好 cyber 好未來風嘅造型俾佢啦。咁件衫變咗係有啲厚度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好擔心，我哋又要加呢個即係退熱貼啊嗰啲。咁其實佢都好好噶啦，即係到最後佢都 carry 得好好。但係就佢由頭到尾都係幾個樣咯。我哋可以講睇埋個盒係啦。佢唔知係咪太熱咧，所以佢個表情一路都係笑嘅，但係都係好維持好單一呢種表情。咁如果我哋用翻我哋嗰個5C 去比分，你哋會覺得佢喺邊度會得分高啲，或者邊度會得分相對低啲咧？嗱，我講先啦，我一直都中意毛毛，因為我都話毛毛係你全日望住佢，你已經係覺得係治愈噶啦。Character 方面，我覺得如果作為鬆獅嘅話，其實毛毛比其他嘅鬆獅佢亦都係令到我哋覺得啊，佢溫順，佢亦都令到大家好容易去接近。但係另一邊廂，其實頭先我咁多位都講過嘅就係佢個可變性好簡單一個問題，就係大家望一望嗰邊，上次毛毛影嘅嗰張相，同埋今次毛毛影嘅呢一張相。我真係睇唔到一個好大嘅變化。咁如果作為超模嚟講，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限制。所以我就諗，如果佢要作為一個超模，佢可能有機會去戶外，有機會可能甚至要爬山，或者係我唔知道睇下嗰隻狗狗或者個 brand 係需要啲咩狗狗啦。所以我係覺得毛毛係的確有少少佢嘅局限性喺裏邊。其實我覺得即係超級模特兒嘅定義可以好廣泛嘅，即係究竟模特兒係咩咧？其實我哋都會諗。咁我哋呢個時候要公佈毛毛嘅結果啦。好啦，經過我哋即係咁多評審嘅商議之後啦，咁我哋最後咧決定毛毛同埋 Sarah 雖然今次咧唔能夠繼續喺我哋超級模特兒大賽度晉級啦。多謝晒你哋嘅參與。多謝晒。比賽係一定有個框架嘅，咁我哋呢個框架未必能夠即係評到毛毛，但係唔代表毛毛係一隻唔好嘅狗狗。冇錯，我哋大家都好開心接受呢個賽果。好啦，剩低我哋3組，我哋請埋佢哋出嚟啊！好，我哋先由炭治郎開始。我覺得炭治郎俾我嘅感覺咧就係好有日本風啊！真係，我哋睇下合照啊！我記得炭治郎都算係拍得好快啦，同埋佢係你知好多狗咧，譬如你俾輕輕即係一下係 OK， 但係你要掂住佢咁耐咧，其實唔容易噶咯。咁佢都 hold 咗好耐，即係爭嗰個眼神啊，CM 一捕捉到，咁我哋就有啦。咁成個 process 係好 smooth 咯。不過現場我覺得你控制炭治郎嘅時候，都仲可以唔好咁急躁嘅一啲指令。好，咁我哋不如睇睇 Jamie。其實 Jamie 呢張相係好有戲嘅，但係咧呢張相背後亦都用咗好多嘅心機。但係你嗰個連環攻擊好似攻擊到我哋 CM。即係當然我哋都勁老嘅，咁但係同一時間我哋作為一個專業嘅比賽，我哋都要將佢擺翻喺大家同一條公平嘅戰線上面嘅。我哋明白。好啦，我哋不如睇睇合照先好冇？好。佢即係Jamie 年紀好大啦，我會覺得我好驚整親佢，即係佢一定唔可以跳開即
錫我隻手。如果全身嗰張咁樣單手抱咧，其實係好危險。快啲游，如果唔係一陣跌咗，真係唔知點樣負呢個責任咯。係，但係都 OK 啊。咁跟住我哋要睇嘅就係 Gary 嘅相啦。Gary 就好 Gary 啊！阿 Miu， 我想問下你點睇呢張相？其實咁樣睇翻，我其實覺得型嘅喎。你個型係咪因為後邊個背景令到佢好型咧？成件事啦，件衫啦，同埋嗰個感覺啦。即係你嘅意思，型嘅點係件衫同埋後邊嘅背景就唔關 Gary。唔係關佢事啊，因為佢係主角啊嘛，梗係關佢事啦。我覺得型咗啦。OK，我哋睇埋個合照先。我好中意 Gary，因為咧，我覺得佢小個地方佢真係好靚，同埋咧佢好上鏡。咁我相信佢好熟習對住鏡頭，所以每一次佢影相，佢就係知道，我要咁樣好靚咁樣。Day One 由超模預備生去到12強嘅時候，我哋都好希望，因為我哋都好中意 Gary，因為 Gary 真係隻好靚嘅鼻孔。但係我哋想用超模嗰個條尺去度 Gary 嘅時候，就因為我哋發現嘅就係表情上邊，例如呢張相又好，都係翻返望望嗰邊嗰張相，其實好似啊。係。如果作為超模嘅話，有冇多啲唔同嘅可能性俾我哋？咁如果有一個我就係要一隻鼻孔，但我唔要佢笑，個樣係要好 sentimental 嘅，或者係令到我哋望到我會忍唔住我想喊或者咩要悲傷啲嘅時候 ，Gary 做唔做到咧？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可以喺 Gary 身上睇到。如果唔係，可能揾另外一隻做到嘅鼻孔咯。我哋想趁呢個機會咧，即係嚟到超模嘅呢一步，我想聽下你哋究竟有啲乜嘢想同你自己隻狗狗講嘅。嚟到呢一步咧，其實我要講翻成個訓練嘅過程啦、預備嘅過程啦，佢令到我揾翻個初心咯，係啊，即係好多時拍攝嘅過程咧，要去揀你想贏定係你想有啲友誼啊咁樣，咁咧我嘅初心就係唔係話要贏一個比賽，但係我好想佢擴闊佢嘅圈子，識新嘅朋友，同埋我想佢去 explore 好多唔同嘅活動啊、生活啊、環境啊咁樣。所以但係你過程入邊，你知道人性咧就係想贏啊咁樣噶嘛。的而且確咧，我哋睇到阿 Miss Ho，即係我哋上次宣佈咗冠軍嘅獎品係咩之後，我哋覺得你有少少迷失嘅，係啱啱你講呢件事上面，你嗰個爭勝心突然之間出現咗，所以你對炭治郎嘅 training 或者你甚至乎係影相嘅時候，你對於嗰種急躁，其實我哋望到，亦都我相信炭治郎亦都感受到。咁阿偉，其實首先係一定係多謝阿 Jamie 先啦。咁佢其實佢能夠帶我去到呢個節目，參加呢個節目，喺我人生當中咯，其實係好多人都未必有呢個機會去可以喺電視度俾大家見到佢嘅狗生當中。咁我同佢大家其實呢16年來咧，真係建立咗好深厚嘅感情咯。其實你喺呢個節目咧，我之前我都講過，贏唔贏與否，抑或冠亞季，抑或點樣都好，可以喺呢度俾大家知道 Jamie 16歲啦，咁健康、咁得意、咁可愛。雖然佢眼有少少白啦，咁但係相對於佢嘅年齡嚟講咧，其實已經好好噶啦，我覺得好好。總之係其實能夠參加呢個節目咧，係無憾噶啦。就算我入唔到圍，你有冇一句説話可以望住 Jamie 同 Jamie 講嘅呢一刻 ？Jamie 啊，你知唔知你係世界上最強嘅狗狗，最靚、最強、最可愛、最聽話嘅狗狗？喺我心目中，一定可以活到20歲以上。跟住到阿 Miu 同 Gary， 我好多謝佢啦，因為唔係佢我就唔會經歷我哋呢一個 Super Pet Model 嘅所有嘅過程。大家都知道我其實有2隻狗狗嘅，因為細佬咧其實係好嗲嘅，一直每一次細佬都係黐住我，瞓覺又好，坐車又好，但 Gary 只係坐喺側邊嘅。但喺呢一個過程，因為我將細佬擺喺個朋友屋企啦，咁變咗佢每日都對住我，我其實係令我過程中令我更加了解佢多咗。我一直以為佢係一隻好為食嘅狗啦，我滿足咗佢嘅食慾，我就已經俾咗足夠嘅嘢佢。但係後嚟我發覺唔係咯，佢係而家係每日都黐住我啦，佢瞓覺瞓咗細佬個位，原來佢都係一個好嗲嘅狗。問題就係話，我唔知原來佢都可以咁嗲嘅喎，佢都係咁黐我嘅喎。原來除咗食之外，佢都係需要我啦。其實我覺得我同佢個關係係再 close 咗。我覺得今次我哋成日都講5個 C5個 C，
其中一樣我哋覺得好希望可以得到嘅就係透過我哋嘅第7個 C challenge，為你哋帶嚟一啲 change。咁因為始終學啱啱阿 Miu 講，如果唔係因為呢個比賽，你可能冇咁多機會將 focus 淨係擺喺 Gary 身上。咁你揾到你認為喺呢件事上邊嘅嘢，咁當然我哋相當之為你開心。亦都另一個角度都希望，可能除咗你睇到同 Gary 之間嘅關係之外，亦都睇到我對於同佢之間我仲可以做得幾多。咁係啦，即係比賽始終係比賽啦。咁我哋已經有7位入咗我哋下一輪啦，晉級。好啦，咁我哋亦都要公布我哋大會嘅結果。喺你哋3組當中，今日可以晉級嘅係 Jamie 同阿慧。炭治郎同 Miss Ho。多謝。仲有 Gary 同阿 Miu。係咪想嚇死人啊？緊張啊！玩到成個鐘頭啊！咁大。Sorry，恭喜晒！